題目話有一個電子設備，佢被一個steady 嘅 DC supply 啦，佢用60毫安叉咗成30分鐘，充咗30分鐘嘅電嘅。佢就問有幾多粒電子經過呢個 device 喺呢個充電嘅過程啦。咁要解決呢條題目咧，無非就用到一條公式同埋一個數據嘅。Current 咧就等於 charge over time， 跟住咧另外一個數據咧就係、charge of an electron 咧，其實就等於1.602乘10嘅負19次方 charge 啦。咁我哋做呢個題目嗰陣時候，我哋直接代數啦。首先代公式60毫安就係60乘以10嘅負3啦，亦即係0.06安嘅。跟住 charge 咧就我哋要揾嘅呢個 variable 啦。跟住時間咧就係30分鐘，亦即係半個鐘啦，1800秒嘅。咁我哋就會計到咧 charge 咧其實就等於108呢個108 charge 108C 嘅。咁其實108咧 number of electron 咧其實就等於108除以呢個頭先所講嘅 E 呢個數據啦。咁篤一篤機咧，我哋就唔難發現 number of electron 咧其實就等於6.74啊乘以10嘅20次方嘅。咁因為我用嘅係計數機入面 default 嘅嗰個數據啦。咁其實呢個數據咧其實最接近答案咧就係 D for dog 啦，D for dog。